啊就係大鬧廣昌隆之客店訴冤。咁呢故事係講容善仔劉君獻因為8號風球去咗頭店，咁呢入咗去一間3星級嘅酒店嗰度呢，間酒店呢買一有嘢送嘅，送一個鬼妹仔陪佢，咁呢都好驚嘅。咁但係鬼妹仔點解要肯陪佢呢？因為鬼妹仔呢含冤受屈，又俾人哋騙財騙色，仲喺呢個房裏邊吊頸死咗嘅。佢又冇辦法呢，因為佢陰氣太重啊，佢冇辦法去任何個官衙咩地方城隍廟啊，去訴冤呢，佢做唔到啦。咁佢合指一算，算到劉君獻呢就係一個好正義感嘅正人君子。於是佢等到佢嚟之後呢，將呢件事呢係講俾佢聽啦。咁啊，劉君獻你係一隻鬼，咁我點樣同你一齊去？就算我肯同你去幫你去訴冤啊，去揾嗰啲官啊，去城隍廟啊，咁我都有辦法。佢得，你咧夜晚先行路，日頭咧你就去賣絨線啊咁樣啦，攞把遮住我，咁我就有辦法咧，就可以出到去咧，你就可以去到啲官衙嗰啲地方嚟同我訴冤噶啦。佢話咁啦，橫掂你唔嫌我係一個咁嘅凡夫走卒，不如你同我結拜成兄妹啦，好唔好啊？咁啊，鬼妹仔，哎呀〜好，一於係咁話，咁啊呢個呢就係廖小喬啦，佢係一個好靚嘅名妓嚟嘅，亦都係嚇。咁啊佢嘅俾人係點樣呢？又係一個靚仔，好似頭先嗰個咁喎。咁呢晒佢啲身家，晒佢儲埋啲錢呢，就去起屋啦，翻屋企自己住，就唔娶佢啦。咁於是佢就唯有自己係自縊喺間房嗰度死咗啦。好啦，咁呢我哋而家今日呢就好啊請到由街總粵劇班導師鄧志明老師同埋佢嘅高足何麗瓊兩個拍檔做呢一場係客店訴冤。咁我哋睇下佢兩師徒點樣擦出鬼火花。
大貨到香園，已見挑店販賣用籌就奔先，現時授權今日雷騰暴雨，天黑嘅將見，歸家園要宿於店，我明天再打算。我賣蓉線就賣到香和園，嚟到呢個澳門，唉，點知大雨滂沱冇彎轉喎，好彩執到呢把油紙遮啫，佢遮貨遮人都幾方便㗎。哎呀，風吹雨散就送行人。拎我半撞半推入咗呢一間旅店咧，我抬頭見呢間旅店叫做惠瓊村。唉，頭先個掌櫃話佢話客滿難招待喎，只如一間就在西軒，佢話若然你唔怕污糟邋遢咧，啲房租仲可以特別廉啊！哎呀，污糟邋遢又怕咩至得㗎？抹翻乾淨咪得咯，係咪？我哋呢啲做小本生意嘅人，無非日求三餐就夜求一宿嘅啫，污糟邋遢唔怕，抹乾淨就得㗎啦。咦，係呢一間啦，天字第1號，等我開咗道門先得。哎呀！點解出盡咗全身嘅力，到房門就好似灌咗鹽，同我入廠，推極都推唔開，莫非房內就有條鎖鏈？同我入錯房，天字第1號係呢間啦，冇錯㗎。哎呀，都做乜香風又傳陣陣，真係時七啦咁鬼陣。哇！嗰道房門咁咪自己又會開，真是奇聞一件啊！咪自己開咗啦，慳翻啲力氣，入去先啦。哎呀！哎呦，嘿！都幾奇嚟啊！留翻個阿姐先。官人，小女子廖小喬，自相有禮。哎呀！心驚膽戰呢個月女先初見。星星似柳恩怨微笑鬢甜，
凡人入錯講行邊，無心知我望黑將情願，黑電馬中力，我係錯入了鄉院。唐特西耶事，我立即一搬去別店。唔好意思嚇。咁就好咯，真係對唔住啊！今日天賜下店紅軍，小橋又是清求。求我？懊悔相欲求官人馬利，救助火中救你？只為我想說願伸冤，卻未識把別。哎呀！哎呀，你啊！你想伸冤雪冤啊？只怕我都未可周全啊！見我未好恨面，用伸冤説恨冤嘅喎，向望賊師申訴。公正廉明，沒差騙嘅。我雲以虎王傳，明歸天都冇恨怨。死咗！怕你上波超越，怕世為奴這恩咁你咪死咗嘅？原來係嘢事，真是怪假運險，撞見而怕孤雲撞見，心驚膽戰，近中雲飛無住。喂亞視，我拜參伏黎天，我係誠實正光不奸不欺勇敢正義心堅，我未有得虧近未有怪騙我問寫下先你何時相見？哎呀，莫非花泥獻鬼，欲上輪迴轉，人夜中於世間找替身釣魚，哎呀又要害人，我哋無仇無怨。我花多啲冥白來同天，好嘛？眼前人莫狂亂，不要怕，我不會害官人，只是想求你助路，因此言上一言。三魂二道變，身如坐針箭，不須驚血，手作界説，全心已亂，塊面已色都變咯。數以暗天，你無驚無怨。你莫再來鬧，你莫再來纏，最多揾高真去道你暈，你快些醒！
才了因了多心願，日夜對清風自願，心裏但客氣盡超夙願，求助嚴君苦殺決路票，尋覓人中不懂過路橋，求明月換苦不敢到家涉，自令落妻客店，憑願與君見面，遺忘了心裏願，望君相幫助孤燕，恨怨不說離心願，若是你不施恩典，不會傷你令打算。慢，燈下看小橋，只見佢鬼咁啊凄啊涼，佢鬼咁風情，鬼咁可憐，哎呀又鬼嘢咁惡厭。就聽佢悠悠道來，一片痴情怒氣一片，歹徒卻發呢愛惡言，雖說人鬼殊途，為是陽世陰事，本是一物相成。不應有奇見嘅喎，都佢頭3尺有身命，丈夫應扶危紓困，秉心存正義，才無愧地和天。不管他是鬼還是人，我要盡力而為。以平常心嚟自勉，係咧。都有啲驚啊！姑娘啊，嗱，你 OK， 你哋企喺度先嚇，冇咁埋我啦嚇。嗱，你就唔好喊住先，你將過去嘅事情1、5、10仔細講一遍俾我聽下，睇我幫唔幫到你啦，好唔好？好，如此說，請官人上座。好，我自己嚟。待冤魂慢慢到下來。哦，你講啦。香茶我都唔飲啦，飲唔落啊！便把傷心往事說從前。講啦！哎呀，姑娘，你都未講，你喊住先啦！你慢慢講嚇，講完再慢慢喊都可以嘅嚇。講啦！了小
咗珠寶，買咗樓之後又點啊？哎呀！留書嘲我被情纏，自作多情真犯賤。看家那杯鳳凰面，我交錢收份絲羅衫車。威紅我把呢個趙懷安啊！我聽發言前，我心似受萬千千見，世把間人分屍萬段。他騙財騙色，真是害你。雙牙天趙懷安，遭天譴。我願坐小橋把面力獻啊！官人，唔好客氣。深深一拜，是你連若拍耳。解我水深火熱，熱到熱。但求百拜結金蘭啊！此後手足情同相互別。好，但得你不嫌，我是啲凡夫走卒。好啦，嗱，咁我哋就對住皇天雙雙結拜嘅咯喎。好賢妹，好賢妹啊！嗱，賢妹啊，有嗰啲咩陰陽禁忌，咁你要仔細同我講明至得嘅喎。好賢兄啊！仲有乜嘢啊？跌倒標語字，要跪拜先，進城向那龍叫囂。過橋遇得經，先香來人道，記得先放大路前。得，記得啦，成全，救我未啊？何懼龍身添？天曉，我顧車又顧船。莫言因前，午夜行平日前於店。生計不田呢？
早晚40前，我就趁虛線，等到天一呢晚，我帶齊名強路票錢，陪你前程啊過到別遠，不需正尋查超宿怨。哎呀，妹妹不必客氣。你就放心啦，我自會沿途照料，祝會你嘅心願啊，做言澳門如有劇藝會2025節目全部表演完畢，多謝各位蒞臨捧場，祝各位身體健康，日日開心，時時快樂，多謝多謝。